我即係我就想同你講分享下我嘅經歷咯，即係淨係分享嘅啫，唔需要其他嘅。咁我只睇一級嚟嘅，咁我屋企環境就一般般咯，唔太好又唔太差。阿爸阿媽都對我好好噶啦，照顧到我30歲。然後我爸媽就冇咩錢啦，就幫我申請低保咯。所以我而家係靠低保過日子。貴唔貴啊？咁你可以申請低保啊？你應該有2000蚊嘅，應該有。差唔多，我有千零蚊低保。可以生活吧？你肢體係你條腰骨係咪？定係你隻腳啊？我係上肢同埋下肢都有問題，算仲殘咯。咁你可唔可以自己行動啊？行路嘅話行得唔耐咯，行100米啊，200米差唔多到頭咯。點解你可以申請低嘅？你父母喺度都？我老豆過咗60歲嘛，過咗60歲就可以申請噶啦。你有冇兄弟姊妹啊？有個妹咯。你有兄弟姊妹都可以申請嘅咩？我妹冇錢啦，關鍵我妹嫁咗嘛，之前係咪分開咗戶口啊？所以係咁樣啊？冇分開，但係我仲殘啊嘛，再加上我屋企冇咩錢，我爸媽過60咁咪直頭幫我申請咗個人生活低保。個人生活低保，我記低先。因為我咩嘢？因為我有細佬都係嘅，但係佢申請唔到低嘅。你講。個人生活保障係即係你可以查自己嘅流水，查自己嘅收入，查自己嘅支出，同埋有冇咩銀行錢啊，或者係房啊之類，根本乜都冇，所以咪申請成功咯。不過之前我屋企都係低保邊緣嚟噶嘛，冇過咗嗰個程度，所以咪咩咯。後尾我屋企即係就係咁樣咯。我而家申請咗7-8年，咁攞咗7-8年嘅錢，咁都算係幾好噶啦。咁你結婚未啊？冇啊，單身一個人，冇仔女。有冇諗住結婚啊？遇到咪結咯，遇唔到就唔結嘅。因為我本身我見人見得少。但係你睇起嚟，你講嘢咧，邏輯思維好強嘅，你應該讀書應該唔低嘅。我都冇咩點讀過書，後尾我都冇咩點讀過書嘅。其實我覺得我妹比我仲可憐。點解？因為佢阿爸阿媽又身體又唔好，即係本身佢家姐又係個殘疾嘅，佢結婚又唔好，佢家庭又嫁得唔好。點解嘅？點解你阿妹仲可憐？佢係身體咁，佢家姐係殘疾，但係咧，呢個佢冇辦法噶嘛。佢要照顧你哋係咪？佢其實都冇咩能力照顧嘅，但係佢之前結咗婚啊嘛，佢老公係廣西嘅，咁都算係喺呢度住咯。其實佢嗰陣時結婚都係即係有咗 BB 先結婚嘅。我估計佢住喺你哋屋企㗎嘛？嗰個哥哥。我妹夫同埋我妹都住喺我屋企嘅。結婚嗰陣時候，我估計佢哋兩個都係因為咗想生細佬哥先至結婚嘅，即係本身感情基礎就低。唔係想生細佬哥，咁你話佢唔好係因為佢哋成日嘈交，係因為你爸爸媽媽身體唔好，你又係殘疾嘅，所以佢唔想結婚係咪？唔係佢就覺得你哋拖累佢係咪？差唔多，而且佢本身工作能力有啲低，所以佢結婚嗰時候可能遇唔到自己中意，就求其揾個人結咗婚生個仔先算。點解工作能力有啲低咧？你咩意思咧，妹妹？即係佢即係俗稱就係講揾唔到食，揾唔到食。我哋好多人都揾唔到食嘅，我哋唔能夠追求咁高嘅，你明唔明啊，妹妹？我知道。後尾我而家已經算係好好噶啦，我而家有低保有成係嘛，即係你都好專注噶喎。我殘疾金嗰度都有800蚊個月噶，800加埋1000幾都有2000幾蚊啊！係，我都算錯。後尾咧，我個妹同埋我個妹夫結咗婚3-4年之後，我就發覺佢哋兩個應該係出咗問題。因為我有一日同我妹夫食飯啊嘛，即係佢嗰時候都係佢夜晚佢煮飯嘅，翻嚟屋企咁煮飯嘅時候，佢就對我動手動腳，即係食飽啲飯嘅時候，佢就對我動手動腳。因為我媽媽你嗰個男人對你動手動腳？係我妹夫。點解會對你動手動腳嘅？唔知啊，我估計就係佢打你定係想對你度做啲不軌嘅行為啊？佢摸我，後尾，你父母喺度佢都摸你啊？我老豆老母食咗飯就直接出咗去啦，即係留低我哋兩個喺度食，因為我本身就係唔太喐得到啊嘛，咁我食完咁梗係坐多陣嘅。佢兩個食完就去。咁你妹咧？你妹去咗邊啊？我妹喺2樓同個小朋友度食，因為佢個小朋友太鬧騰啊，只能佢自己餵。然之後佢摸你喎。係啊，然之後佢就摸我啦。我操！我嗰陣時就發覺我腦就 down 咗一下嘛，我就發覺佢哋兩個應該有問題。咁你問佢你點解要摸我？你問佢啊嘛。我因為嗰時我知道佢應該係飲咗酒，即係醉醉地㗎係嘛？醉醉地都唔應該㗎，你問佢啊嘛。逢醉三分醒，佢有咁樣嘅心態，係齷齪嘅心態。係有，跟住我就加咗佢微信，跟住我就係你加埋佢微信，你一直都冇佢微信嘅。
我乜直冇佢微信，後尾佢搞我，我先至加咗個微信，跟住我就坑佢自己，即係你翻去先啦，係嘛？你中意點同你老婆，即係點？咁你加咗佢，你有冇匿名㗎？我拎咗名㗎。係啦，嚇死我啊！真係。咁你加咗佢微信之後，佢有冇同你傾偈啊？個閪仔傾咗2個幾月咯，跟住佢仲想同我瞓添。屌佢個屎忽啦！佢咁抵死嘅個閪仔。係啊，佢傾乜鬼啊？佢傾乜鬼啊？咁咪話同佢老婆有啲咩咯？即係佢老婆已經唔點想同佢咩啦。咁啊，跟住咁你問題係你話我阿妹正常嘅，我阿妹咁樣嘅，我而家咁樣嘅情況，你同我驚，咁你以後會唔會娶我？你問佢。呢啲已經唔關我事啦。後尾咧，我將2個嘢嗰啲嘅聊天記錄掟咗俾我妹，我妹睇完之後喊咗成晚，跟住同佢離婚。咁佢有冇嚟啊？離咗啦，離咗幾年啦。所以我覺得我妹比我可憐好多。個小朋友咧咁，判咗俾我妹咯。咁個男嘅冇翻過嚟嘅，冇翻過嚟啦。離咗婚之後就冇翻過嚟。個仔都冇問候嘅，冇問候噶，淨係俾咗啲錢就冇咩點啦。俾錢嘅都俾錢嘅，都俾錢嘅。咁問題係其實我有個問題就係問題係佢點解可以咁樣都諗得出嚟嘅咧？嗰個閪仔，估計就係佢太餓啦，而且我太有錢啦。估計其實佢睇上我睇啱我啲錢，因為我本身我錢嗰方面咧我就使晒嘅。講真，我就1分唔留，我咪使晒嘅。因為我驚你即係你低保嘅話咧，你如果存錢嘅話，會俾人咩噶嘛？會俾人屌噶嘛？話你使唔晒，你嘈你做乜鬼？咁你可以俾啲你妹使噶嘛？俾過啦，俾得多嘅我俾得多，我妹夫以為我大把錢又揼住我咧。哦，原來咁樣。呢個茶餘人生話仲變態過小犬，我幾時變態？我點變態啊？呢個茶餘人生我一定要人肉搜索你先得。你個茶餘人生。咁所以我就覺得我妹比我可憐好多。即係如果唔係我咧，佢真係一世都係捉喺呢個男人手上嘅。咁其實咁，我想問下你咧，你個妹今年幾大啊？39啦，得細我1年，我今年40。你40噶啦？係啊，我40噶啦。佢都死噏得出嚟嘅，要同你基喎，佢咁抵死嘅喎。我妹仲問我同佢整到咩程度，我話冇咩深入了解，就係皮毛啫，皮毛。即係譬如我佢問你整到咩程度，你阿妹其實有冇個心理變態話我會憎你啊？你係做家姐，你點解勾引啊妹夫啊嗰啲啊？咁佢又冇，佢堅決做喺我呢邊。佢話佢老公整一神經病嚟嘅。即係佢覺得佢老公真係即係點解要對個殘疾嘅落手咯？你屋出邊咁多女人係嘛？冇錯，你85年嘅妹妹，係啊，我86年嘅。我俾你睇少少。我喺佛山嘅，我得閒過嚟，我同你交個朋友，我得閒過嚟探下你好唔好啊？我順德嗰邊嘅。吓？我順德嘅。佛山係順德嘅咩？順德佛山啊，唔好意思，其實順德本地人咧有嗰個乜嘢㗎？有嗰個分紅嘅。係，我哋分紅唔多嘛，我哋分紅。有人話小丸專幫小三，我幾時幫小三啊？人哋係咪小三嚟啊？阿隨意如安。關鍵唔關我事咩，大佬？我都唔知點解佢會睇咗，我都唔知點解佢會拉上我㗎，真係。呢筆就成咯，鹹濕咯，鹹濕到鬼咁咯。得啦，即係如果你單嘢我講過俾其他人知10個有9個都話我唔啱喎，我心諗我有咩唔啱？又唔係我啱。咁你哋覺得咧？咁你冇你係破壞佢哋兩公婆喎，我心諗如果唔係我妹死，唔知咩問題。咁你係咪第一時間咧？如果係你會點做啊？第一時間咧講俾阿邊個知咯，係咪？第一時間會你係傾咗2個幾月啦，你知道佢嘅底細你先講咗俾你妹知係咪？係啊，肯定啦。佢一開始都係慢慢地嘅，佢會唔會好溫柔咁樣同你傾偈啊？即係都氹噶，等我知道佢冇咩錢，我就想知道，我知道佢冇咩錢。我覺得你應該長得幾靚女啊！你咁樣講嘢，一般啫，我都係。都長得幾靚女啊！我真係順德嘅，我順德話唔夠重。你唔識得講順德話咯？你講順德話咯？嗰啲人又話我呃人嘅，又話哎呀呢個人臉上嚟老作咯咁樣嘛。我立流呢邊嘅。立流係咪講過？你依家啲話㗎定係講我依家啲叫話㗎？都差唔多。所以後尾，其實我覺得我算係幫咗我妹噶啦。不過我妹有陣時都係，我而家以後都要靠我妹幫我做低保啊嘛。我成日問佢幫我辦，咪佢話到時先算啦。咁你自己唔可以去做咩？自己可以，但係要有人幫你遞下紙啊，幫你簽下名咁嘛，要監護人噶嘛。一定要監護人嘅咩？差唔多，因為佢本身你殘疾唔能夠一單人噶嘛，你一定要有個監護人幫你整噶嘛。如果唔係你點整啊？你行唔到又去唔到嘅話又去唔到城。志願者啊嘛，志願者佢哋我揾過志願者即係
嗰啲咩啊，政府裏邊幫我整低嗰啲志願者，佢哋話唔可以同你一齊去馬路嗰度，因為佢哋怕出咗交通意外嘅，要孭飛，你自己去先得。哦，原來咁樣。咁佢哋話唔可以同你去馬路嘅，因為如果一開車咧，你出咗啲咩事咧，佢哋要負責噶。哦，咁你冇辦法啦。咁我唔知道可唔可以上門辦理？咁你妹點講啊？上門辦理你要流水咩？你打流水嘛要。個妹幫唔幫你啊？咁個妹。個妹咪話睇點先咯，因為佢嗰時都唔係好得閒啦。佢一個仔10歲，到我爸唔喺度嘅時候都已經17、18歲啦，估計係嘛？我17、18歲嗰刻高考唔知得唔得閒？佢話得閒咪整，唔得閒咪唔整。咁得閒就整，唔得閒咧就抽時間整。你唔使咁擔憂，呢個社會咧真係好好嘅。係啊，你唔使，你而家好驚係咪啊？所以我有時覺得哇，我個妹真係吓，你而家好驚啊？驚唔驚啊？我驚我妹唔得閒啫，其實即係你唔係驚你個妹唔得閒，你係驚人會變咗之後咧，你會好無助、好彷徨，冇人幫得到你。係啊，如果你放心啦，其實我相信你個妹妹係好嘅，你個妹妹而家都照顧你啊嘛，係咪？啱唔啱啊？唔使驚嘅，呢個世界上咧有好多人咧願意伸出援手嘅，我相信你妹妹咧都係企喺你嗰邊嘅。我覺得咧你個內心亦都係孤獨。我都覺得係。所以你唔使咁擔心噶。你話小婉叫佢聯繫我，我比較喜歡。你點解會比較喜歡人哋咧？你都冇見過人哋個樣，你夠唔夠膽咧開個視頻咧識下啲男仔啊？所以我有陣時其實我唔係好得結得婚噶，因為我問過啲人，佢話如果我有供養嘅人咧，就個第一步會咩啲。咁你咪拍拖咯。只係可以拍拖，唔能結婚咯。識結婚就唔得咯，有個小朋友都唔得。咁你有個小朋友，個小朋友冇人養都得嘅。係啦。你想唔想要小朋友啊？我生唔到，領養一個就差唔多。我生唔到啊？點解啊？我細啊，我得1米高咋。哦，你得1米高。我細個得1米咋。體重就係60零斤度。哦，明白，行得比較辛苦係咪？係行得比較辛苦咯。但係都好渴望擁有愛情。我個妹都唔高，我個妹得1米550到嘅啫，我個妹都係矮。都唔怕1米高係咪啊？你想唔想識下啲朋友仔啊？但係唔能夠隨便交嘅喎。我知道可以啊。但係你而家拎咗名，我睇唔到你嘅模樣啊。冇事啦，你得閒我去你直播間講啊，識下朋友係啦。係啊，你使唔使咧？我仲有10零分鐘時間，你可以唔匿名，然之後咧，我可以打開你視頻，你見下你。嗱，我86年嘅。你想唔想啊？係啊。視頻就先啦，視頻就先啦，唔匿名可以，視頻就算啦。唔匿名，但係我睇唔到你個樣嘅喎。咁以後如果你流嘅，可以同我玩嘅。我發個咩就俾你就係啦。你可以私信我嘅，你可以私信我啦。私信你就係。你可以私信我，然之後咧，我過嚟立樓嘅時候咧，我就可以見下你啦，咁樣你用呢個號嚟私信我喎。如果唔係，因為好多人私信我咧，佢哋揾唔到我啦，咁樣咯。咁你妹妹而家一個人帶住個細佬哥，冇諗住二婚咩？我估佢而家都唔想結婚噶啦。實我都叫佢結婚噶啦，不過佢唔制。你妹係86年嘅咩？係1986嘅，其實同我一樣。佢大學生嚟嘅，不過喺啲九龍大學度讀嘅，即係佢喺四川嗰度讀嘅。咁佢而家做咩工作啊？今日幫人做會計咯，即係幫人睇住條數。咁其實佢出收入好高喎，有冇諗過再婚先啫？其實我都想幫佢介紹啊，介紹個好嘅俾佢，等佢快啲搬出去住啊。佢想唔想咧？佢都估計想嘅，因為本身有個仔，肯定想。咁咪就係咯。佢自己都揾唔到好嘅，如果揾到好嘅都唔使揀咗嗰個前夫啦。咁當時年輕啊嘛，而家都過咗10年咯。點解佢86年，你85年都可以生得到嘅？因為你係唔夠月嘅係咪？我足月，佢7月份，佢7個月，我就9個月。佢係3年保養係咪？3年保養，我哋2個都唔足月。係咪啊？直播間有仔講，咁都幾難噶喎。咁可能你媽咪早產係咪？係啊，我哋2胎都係早產。有冇諗過點解會你出咗世咧？你出咗世冇去睇過嘅咩？點解會發現咁樣嘅狀況嘅你妹妹？我出世嘅時候係嗰種即係個背脊骨啊，冇咩承受力啊，軟啊。我7歲2歲都坐唔低嘅，行唔到路啊。後來我隻腳開始有啲骨折啊嘛，咁咪有咩變？你係有脆骨症係咪？係有啲脆骨症。你有脆骨症嘅話，你行嘅話可以會斷骨嘅喎。係啊，我就係需要呢個咯，後尾就一直到呢度。呢個係基因問題啊，妹妹。係基因問題。我老豆係正常喎，我老豆老母正常喎。
但你有基因問題，你係脆骨症。脆骨症咧，佢係咁樣嘅，佢行下行下咧，佢好容易咧，嗰啲骨好容易會折啊。係啊，而且支撐嗰度，即係個背脊骨啊，個上肢唔得咯，一係軟咯。咁你咪要有輪椅咯，係咪啊？係啊，我都係坐輪椅嘅啫。哦，個輪椅好唔好用啊？我買咗3000蚊一部嗰啲輪椅。哦，買咗3000一部嘅輪椅啊？嗰啲電動嘅，所以有陣時真係好需要有人安慰下啦。或者其實我真係覺得自己好黑啊，好黑仔。我哋直播間咧有個叫陸玉嘅，佢都係佢都係好難支撐起嚟嘅。你係即係有個輪椅，佢都好用嘅，係咪啊？嗰個輪椅係都好好用嘅，即係唔會俾，即係可以真係可以隨到處都可以去，都冇咩問題。哦，咁其實咧，我哋都你夠唔夠膽出街啊？我有時都係自己出街噶。咁如果你可以出街咧，你就可以直接去到居委啊、村委知嗰度啊，知唔知啊？我知唔知啊？有陣時我覺得好多人咧都會覺得我即係賺錢太即係啲錢太容易攞到啊。點會太容易攞到咧？我哋呢個世界上唔係話個個人都想自己變成一個咁樣嘅人嘅，我哋個個人都希望自己成為一個社會嘅棟樑嘅，你知唔知啊？係啊，有時有啲人覺得我呢個錢太容易攞到啊，或者亂咁使錢啊。其實冇啊，冇人夠膽咁講你嘅，真係嘅。而家我個細佬咧，我一樣係得幾百蚊個月嘅啫，佢仲冇你咁好。呢個係啊，佢仲比你嚴重，佢係重度腦癱嘅。所以唔好放棄。仲有我哋直播間曾經連過上嚟嘅，有個叫連姐嘅，佢係睇唔到嘢嘅。佢個先生咧係俾火燒過嘅，大家有冇睇過我呢個視頻咧？我每一期咧我都會定期走訪一啲啲朋友，然之後咧分享佢哋嘅故事嘅。我呢個直播間叫做一人一故事，牽動萬人心。如果你願意俾我跟進你哋採訪你哋我都好樂意去採訪下你哋，感受一下你哋嘅人生，然之後將你哋嘅人生演繹出嚟嘅。好，可以啊。如果你哋如果有啲朋友仔咧，佢好想分享佢哋嘅故事嘅，亦都可以私聊我。如果我有時間嘅話咧，我將會咧將你哋嘅故事寫成劇本，然之後咧會喺我直播間嗰度。我之前咧我拍過，我亦都寫過劇本，係咪？我亦都寫過人哋嘅故事。我會將你哋嘅故事寫成劇本啦，然之後喺我直播喺我嘅抖音嗰度出現演出嚟。我之前我都演過噶，演我嘅曾經。我知道你一直都有探訪啲殘疾嘅粉絲噶嘛，我見過咯。係啊，因為我覺得世界係平等嘅，我覺得我自己咁努力咧，我應該要走訪佢哋嘅故事，因為我最大嘅即係點講咧？我最大嘅優處咧就係我擁有1個萬人嘅直播間，我可以分享人哋嘅故事，感悟自己嘅人生。的確，你而家做得好優秀啦！你得個細佬啫係嘛？我仲有個妹，嗱，我俾你睇睇啦。我俾你睇睇啊，姐姐，我之前咧，我係我俾你睇下我嘅朋友圈吓，唔係我嗰個，你哋可以睇下我呢個視頻號嘅直播間嘅朋友仔，我係演過好多啲，嗱呢個咧係我嘅原聲嚟嘅。咦？做咩呢度有個蘇蝦嘅？呢度咧喺阿梁仔嗰度拍噶。好多謝你咁多年。阿華哥配音嘅華哥，你睇下我曾經嘅啦，我嘅曾經嘅咧。去過翻屬於佢自己嘅生活，你都唔想佢成世仔跟住你捱窮。你阿華哥，阿華哥認翻佢個仔啊！我好感動咧，佢就話媽，我翻嚟啦！嗰一出咧，我自己都喊嘅，真係我自己都喊，因為我見到我自己大個啦，我自己仔啦，功成名就啦，我翻嚟啦，我仲可以記掛你呢個樣貌，係我自己都喊，真係嘅。呢個係我以前拍嘅一啲段子片嚟嘅，係我以前拍嘅。咁如果你哋覺得我會努力改進咯，老實講，我唔承認我係一個好嘅演員。我唔承認嘅，但係我會寫好個本，以後咧如果有機會嘅話，但我都好想走訪你哋嘅故事嘅，走訪你哋嘅故事嘅。如果你哋希望分享你哋嘅故事嘅咧，我會聽人哋嘅故事，感悟自己嘅人生，好冇？好。嗱，我好高興啊！你講。我實想知道點可以同我妹可以更加和諧啲咯，即係可以更好嘅相處。冇得和諧，冇話點樣去更加和諧嘅。你用咗你個心，佢就會感受得到你，知唔知啊？因為其實呢件事對我嚟講屈咗好，因為我唔覺得自己有咩錯啊嘛，所以咁佢一直都有怪你咩？佢冇怪你啊嘛。
佢冇怪我，但係其實其他人話我咧，話我搞亂我妹檔啊，真係。唔好講呢啲嘢啦，呢件事已經過咗去10年噶啦，10年都有好多嘢諗啦，係咪？人生有幾多個10年啫？所以有時覺得我應該要面對呢件事，即係講下都冇乜所謂，即係證明我自己係睇得開。你即係人哋點講冇咩所謂咁。我送首歌俾你啊，你私聊我啊，到時候好唔好？如果你話哎呀，小圓姐姐，我好想見你啊，咁你如果我順路過去嘅，或者我有車過去嘅，因為我冇車啊。好，冇事。咁我送首歌俾你啊，呢首歌叫做10年啊，好唔好啊？